嚟緊有啲咩要做啊？嚟緊我冇乜嘢要做啊！審查緊啲劇本，審核緊啲劇本，係啦。我好希望我可以接觸下幕後啦。因為可能點解我會中意有咁嘅諗法咧？因為可能我呢幾年我有接觸攝影啦，即係我開始接觸到係鏡頭後面嘅世界係點樣。或者我哋講過，你希望揾啲女導演合作，你自己想唔想成為有朝一日成為一個導演先？我當然有咁嘅希望啦，係嘛？我係有咁嘅希望，同埋其實我好中意，即係我有一個職業我都好想做嘅，但係就係鬼佬先有嘅，中國人冇嘅，就係咩演戲指導啊，咩 acting coach，係咪啊？咁我覺得嗰個好好玩嘅，嗰個係咪？我覺得嗰個好好玩嘅，即係咁你足夠資格咯。係啊，但係都冇咁嘅崗位或者貼錢。唔係啊，基本上嗱，而家大家所謂年青人咧喺呢方面去希望可以晉身或者發展演藝學院啊，或者去做舞台劇㗎嘛。即係其實你話想喺電影上或者電視劇上係除非你入無線啦，即係你訓練班啊，咁你先有機會可以嘗試接觸到或者學習到係一個點樣做戲啊咁。即係有啲嘢係你最有夠資歷可以教導到啲年青人去參與呢一行嘅發展啊！咁呢個其中一個都係一個好嘅理想嚟。係啊，我覺得會幾好玩，但係我會發覺其實呢樣嘢係好多副導演嘅工作咯，即係而唔係一個專門嘅一個工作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可以好專門，即係好似唱歌技巧老師咁樣。係咪啊？呢個唱歌技巧老師咧係點樣激發到佢嘅潛能，去掌握到，去發揮到。因為唱歌係一定要感情嘅，一個感覺 feel 係最緊要嘅。但譬如有一啲咁咧，可以教到佢點樣可以易啲啊，或者點樣可以捉到，即係有技巧㗎嘛。技巧就難嘅，技巧咧就有啲係你要掌握係同埋練出嚟嘅。技巧係難嘅，但係個感覺係最重要。咁嗱，如果有一日有機會你真係做戲，可以晉身呢個導演，咩題材嘅戲你最想拍咧？即係你自己咩題材咧？邊一類嘅題材你自己好勁嘅喎？講好呢個 Your Dreams Come True。我想拍一啲係咁，當然係以女人為主嘅啦，即係可能女人嘅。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喺今日嘅電影上啊，其實觀眾買飛入場咧，其實女性觀眾係主導真係啊呢個電影嘅，即係過去呢幾年一路打落都係女性觀眾主導電影嘅，所以咧你拍到啲女性好了解或者引到佢哋共鳴嘅題材咧，其實係女性觀眾係重要啲嘅。因為其實如果睇翻歷史咧嚇，真係以前嗰啲女人嗰啲電影咧係重要好多嘅，即係譬如話阮玲玉啊，譬如話林黛啊嗰啲咁樣，即係全部就係女人戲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忽然之間咧就因為有動作片，有動作片。係啦，即係打一大輪啊，或者嗰啲戰爭啊，或者咩啊，咁就跟住就一路都係男人，即係而家佢就會覺得唯有係電視劇咧就係女人觀眾。家庭觀眾係啦，愛情片都係20部得2部啊，咁嗰種，即係都係一啲，即係一大部分，我覺得都係以男性嘅觀眾為題材嘅一啲戲比較多啲。我希望有一日好快脆，唔好咁耐，有機會可以同你合作到一部多謝，真嘅，好開心啊！飛家，喂，我真嘅，好大鼓舞，我係好大鼓舞，你知我咧，我有雖然參與咗電影6年幾，就嚟踏入第7年啦，係啦，唔使另外講，參與咗電影6年，但係我係即係好坦白講句，喺電影嗰個呢一個作為一個新丁咧。我係最夠膽用新導演、新演員，我一路係推崇。我嚟緊明年8月將會全部都係新導演，因為第一次做導演。係啊，所以咧
唔排除我希望可以有機會。所以咧 anytime 你諗到一個題材，你組織好一個大綱，我哋大家研究下，我哋又可以試啊。燒下啦。係啊，如果我同你合作到呢一步咧，係起碼俾全世界睇，咦？我就做一次俾你睇。多謝你。哇，正喎！呢個係得喎，真嘅喎，係得嘅喎。喂，好正確，女性觀眾題材，女性觀眾去主導電影，而係一個好細緻葉圖可以掌握到，亦係一個新嘅嘗試，亦係一個新嘅俾個機會嗰個發展，咁就係一個大家好嘅開始。係啊，同埋我唔會嗰隻好貪心咧，我要千軍萬馬咧，我會係嗰隻即係睇餸食飯嗰啲咧。係最重要買有一條橋，買到條橋。係啊，當然大家明白個製作，我係拍得最多係呢一類題材嘅，即係呢一種品種 budget 嘅戲，我係最多嘅。係啊。好嘢，飲杯，飲食。好。現實生活中係一個點樣嘅人啊？我覺得我都係一個好隨意嘅人咯。我覺得我諗我特別嘅地方就係因為我都真係好隨意咯。即係我諗我會係好，即係可能有人會覺得係任性咁，但係我又唔係嗰隻放縱嘅隻。總之我會覺得我個心情啊，或者我嗰段時間啊，我想點樣啊，我就會即係盡量去心咁樣。係啦，即係我唔係嗰啲好刻意地，我有個目標，我要做咩，我要做咩。但係即係可能譬如果有一啲譬如話攝影咁樣，譬如我中意嘅，咁我就會帶部機出街，咁但係我又唔會話刻意地去影相，刻意地去我要影去咩地方去影燈飾，去影咩我又唔會。咁但係我又會見到啲咩，我忽然之間我又會揞出嚟影下，咁跟住喐晒我又覺得唔緊要咯，喐晒幾靚咯。即係或者我又唔係嗰隻要求要完美100%咁嗰隻，咁可能我嘅性格有啲係冇乜所謂啩，咁所以我又覺得我都幾開心咯。即係我會同埋我諗我係對感覺呢樣嘢，可能我重感覺比較多啲咯，反而係感覺好多時係主導我嘅行為咯。即係我都幾相信，譬如話，如果命運有一啲路係安排你去行嘅，咁即係你唔需要去刻意咯。咁當然係當然唔係話撇啊、唔喐啊各樣啊。咁你當然亦都對你自己係要有個堅持咯。咁但係我會覺得唔需要執着咯，唔需要太執着去，即係譬如話演戲咁樣，咁我有時都會覺得，哇！如果呢個角色我可以演就好啦咁樣，咁但係我又唔會唔開心，我又唔會因此而唔開心，我做唔到一啲嘅角色，或者我亦都唔會因此而即係妒忌人哋或者乜嘢，咁我就會係覺得，如果有一啲我發揮嘅機會，我就會去盡量去發揮。就係咁樣，即係有時我都覺得其實我都得啦，我都做到啦，我都可以啦。咁但係有時際遇就係咁樣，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係屬於我嘅際遇嘅，我就會去好好地去把握咯，去接受同埋把握咯，係咯。我對生兒育女嘅睇法係曾經我都會覺得係一個。睇住，佢有權唔講。你想唔講嘅咧，我哋即刻唔講，好唔好？哦 ，OK，我可以講嘅，即係曾經我都覺得係一個遺憾嚟嘅，即係似乎每個女人都必須要經過呢一個過程咁樣。咁同埋我又覺得，即係我哋咁靚仔靚女，即係生出嚟一定係好靚㗎啦咁樣。係啊，兩個都咁有型，真係啊，真係。我都好好奇，又未必嘅，負負得正。哦，係啊，哦，恭喜啊！你老婆一定好靚㗎啦。我諗 OK 嘅，你有。咁但係又即係純粹一個好奇咯。咁但係我諗某一個程度係因為我嘅事業，我覺得有一段時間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咁所以事業係佔據咗好多嘅時間。咁但係慢慢過之後，我又唔覺得需
需要有一個小朋友。我想請教下你嗰個相處之道，因為我嗰個保姆先唔係唔係頭條啊，呢個可以講咁佢立志係啊，我哋冇乜相處之道嘅，係我哋嘅相處之道就係佢有佢玩，我有我去玩咁樣咯，係咪咁啊？唔係都係心連心嘅，我哋嘅相處好心連心。係同樣愛好飲酒，同樣咁有型，係啦，即係呢啲係啦。不過我會覺得又係咯，唔好太刻意啦，即係唔好刻意地我其實我覺得我唔係咁做得到啦，但係我覺得我想我做到啦，就係我成日都唔想對方因為我而去改變。咁但係有時我會忍唔住，我會鬧佢咯。有俾人影咗相你知唔知啊？你即係會討論翻，譬如佢有緋聞見報或者係點樣？喂，你大家要明白咧，佢老公有型，咁又即係好熱情，即係啲其實好普通嘅啫嘛。咁真係英俊少唔係就係因為阿陳生有，所以咧不但我老婆更有型喎。有人去睇考㗎嘛而動㗎嘛。咁其實就係均等嘅，即係佢有佢嘅點講話，咁我都會有我㗎嘛，係咪？咁其實係大家都有嘅。起碼有隻走腳喺隔離㗎嘛。係啊，咁但係就係即係雙方要知道個衡量個輕重咯。有冇底線嘅？咩底線啊？即係你哋之間唔使講出嚟㗎，嗰個底線。即係我覺得你一定要有嗰個尊重，同埋你要珍惜。其實我諗我哋雙方有一個冇講到出嚟嘅一個默契，就係我哋珍惜對方。即係其實我哋真係喺埋一齊好耐。咁即係嗰個關係唔係人人會經歷到，或者人人都有咁樣嘅關係咯。咁所以我哋其實係好珍惜雙方嘅關係。上次周海嗰件事之後咧，有冇考慮㗎？積極減肥？我有㗎，係啊，但係我覺得真係可憐。點解我因為要咁樣咧？因為我覺得自己好可憐。因為我覺得女人係咪要咁樣咧？即係尷尬啊！我尷尬係因為我覺得，即係佢話我肥，我反而唔會覺得尷尬咯。但係如果佢咁樣講，我覺得係知啊，唔好睇。根本唔係字啊，因為佢就屈我啫。咪嗰4個字。係啊，就表肉。根本就唔係嗰回事。咁你點解唔索性話我話係咪啊？即係話我肥或者話我唔 keep 得咁？但係係咪就係做女明星就唔可以肥咧？係咪咧？即係唔係啊！我見到啲乾瘦到乾嗰啲，我啲嚇到啊！我早2晚先見到咋，有一個瘦到乾晒咁啊！哇！大呢啲啱啊！呢啲上鏡好啊！哇！幾好有啲血色咁樣，有啲血色咁樣，有啲瘦到冇血色，青啲啲咁樣。係啊，喺有錄緊音講咧。係啊，一陣我哋識講，一陣我哋喂一陣高談闊論嘅我會陣間覺得個世界個審美觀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咯。錯係係啦咯，我哋淨係可以接受到一種靚，淨係可以接受到全世界或者係 the top 嗰隻咩話人啊？係啊！咩所謂潮人啊？話俾你聽，而家興啲乜嘢叫做靚，你就要去跟。即係譬如話而家興毛嘅就哇，成街都係暴毛咯，你淨係哇真係咁多毛啊，毛鞋啊，毛褸啊，毛係咪啊？即係我會覺得我哋啲人點解會變得咁冇智慧嘅咧？即係點解唔可以接受一啲唔同嘅人咧，唔同嘅物件咧？係咯，有氣質，有智慧。即係咪因為我哋性格嗰啲先係最好噶嘛？同埋係咪因為我哋嘅世界太細，所以太容易受到影響咧？我覺得我哋係咯，即係我覺得我哋唔得全面，唔係啊，即係一個係幾好嘅。大家推崇去咗一個表面嘅嘢，全部係表面嘅嘢，即係我覺得好係咪啊？原來佢嘅 behaviour 一坐低你討厭啊，簡直係你明唔明啊？始終係人嗰個人格係最重要。冇錯，即係佢嘅外表點靚，但係當你同佢一傾偈，你淨覺得啊，即刻你想彈開，即係你都會遇過咁樣嘅人咁樣，係咪啊？嗱，所
所以咧，我就係成為咗最受歡迎嘅經理人就係咁解啦，係性格取勝。咁你有智慧嘅，你唔係性格咁簡單嘅。